劉德華，係你好，係輝哥你好。我同你講啊，劉德華你做人才都做得悲喎，做男人做成咁，俾個老婆蝦成咁，咪鬼都執衣服走啦！如果我啊，劉德華講真嘅，冇意義㗎，明唔明啊？我聽輝哥係嘛？你諗諗啊，你個老婆用啲咁嘅語言嚟同你講嘢，你作為一個男人，你一仲受唔夠啊？好漚氣啊！唔係劉德華，我幫你計條數。你冇你好悲哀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做男人做成咁樣，你入罪還入罪，一入罪人哋唔係入得咁離譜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因為人哋個老婆唔係咁講嘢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所以咪同佢成日嘈交咯。連條底褲話你買乜嘢都抄晒咗嚟，所以啊，呢啲嘢我自己心有，即係我覺得我同你講，即係我覺得即係我一戥你唔抵。多謝輝哥。作為男人係嘛？你硬啲得唔得？都嫁俾我屋企來做乜男人啫？講嘅輝哥。咁你咪等佢自己食。唔係，輝哥唔應該叫，唔係我講緊我你講真嘅。輝哥，我哋唔應該叫佢做劉德華，我哋應該叫做鵪鶉華。冇錯，多謝你啊，火炭少偉。冇錯，啱啊。阿輝哥，佢俾8000蚊翻去俾個老婆，個老婆先揾3500蚊。嗰邊個老婆話佢食我嘅、住我嘅、用我嘅，我頂你個肺！我俾8000蚊，仲要話我食你、用你、住你喎。係咪鵪鶉華？鵪鶉華。冇錯。劉德華，你同佢講你都講得啱啊，真係啱真嚟嘅。我舉手。我記得你以前係點嘅喎，我而家都冇幫你嘅，我害你屋企。你害到我屋企食我嘅字，我用我嘅，仲有咩仲唔滿意？冇錯，我舉手。劉德華，我想問你一個月揾幾多銀紙？8000啊！8000，咁我同你計一計條數啦。嗱，你一年啦，8000蚊，你慳啲用嘅話，你湊2年嘅錢啦，揾個老婆啦。起碼人哋可以幫你30蚊仔，又唔使食住你上嘅陰公啦。你揾銀紙俾佢，仲喺度。我講得啱啊！早2年我有10萬啦，係嘛？你淨係住喺佢屋企啫喎，你阿爸媽生你出嚟，唔係為咗睇人哋女人面色嘅，你有翻啲骨氣硬起嚟啦。所以我驚用緊頭啦。係我屋企，你度都係。仲要養埋你阿妹，叫你阿妹俾個閪俾佢督下咯。你咁粗口嘅而家啲人。嗱，姐姐仔，我同你講2句啊，姐姐仔，你越講得多呢，你個老公就越嚟得你話。你喺度挑撥離間。唔係啊，我想講一句，補充多一句同你哋講啦，補充多一句同你哋講，你阿妹啊。唔係挑撥離間啊，靚女，係你啲所作所為令到你老公要遲早都走嘅，人係逼到冇位走要走噶，冇辦法嘅，有啲嘢係逼出嚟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嘛？由你造成嘅。我每家陣減都係俾佢逼嚟，佢俾佢後去嘅。咁你個妹做嗰啲關佢咩事呢？你以前冇我就住喺豬欄嗰度，你依家嚟住我屋企嚟，又嫌生嫌。你以前好窮嘅咩？住豬欄嘅咩？劉德華，人哋劉德華咧住好豪華嘅地方，佢作為一個劉德華，你講下劉德華。以前咧，即係話咧，就住得係比較差嘅。住喺邊度啊？劉德華，你哋邊度人嚟嘅？劉德華當為豬咯。唔係啊，劉德華，其實你邊度人嚟嘅？劉德華。我啊，香港江西咧，搬到啊嗰嘛。你江西佬嚟㗎，劉德華。清遠。我頭先啦，想講多一句話我就落㗎啦，結果錯咗我落去。你講。我講埋呢句我就落啦。嗰個劉德華嘅老婆啊，你阿妹啦做交際花都做到咧咁撚 cheap 啊，真係 cheap 啊，冇閪用㗎啦，好啦，我落啦，拜拜。你部車都翻死做交際花做到咁樣，真係 cheap 啊！人哋做有得得嘅，佢做仲要揾姐夫笨嘅。好撚 cheap 啊！唉，阿妹妹你個唔值錢嘅你妹。關鍵啊！我老婆佢縱容佢，係佢做出嚟嘅。你姐夫俾錢你個妹買車，你做交際花做得咁 cheap 咁賤嘅妹妹你個妹嚇，人哋做交際花交到嗰啲買車噶嘛，你仲要個姐夫，你姐夫買俾你個妹你都得嘅。鵪鶉華走啦，鵪鶉華，好似阿二英華事解儲2年錢啊，娶過個老婆，俾金人。係搞得咁嘅，係。喂，我都覺得大家覺得比較有道理。你想講啲乜嘢啊？阿德華太太，你叫佢講。講咩啊？你問下佢咯。講乜嘢啫？你問下佢以前喺屋企，問啲親戚，佢以前覺得點？喺我屋企又點？佢同人哋講點對我嘅，依家又點對我嘅？佢點對你啊？我想問下你咁多年嚟，你對佢唔好咩？阿德華，啊？我對佢可以講俾人哋周圍人都話我老婆龜，搞到我一樣我出嚟，我都唔係幾抬得起頭嚟做人。其實我叫做話揞住個心。咁苦心自問喎，咁講嚟講去咧，其實德華都幾好噶咯喎，大佬。好男人嚟㗎呢個。係咯，我聽佢把聲音都幾好嘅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好男人嚟㗎，姐姐你唔識珍惜啊，姐姐。我哋結婚嗰陣時咧，都要顧下我哋個小家嘛，你淨係諗顧你個妹又顧你個細佬，你顧下我哋兩個嘅家庭喎，小家喎。咁你係真係要顧下㗎喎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而家30幾歲啦，你唔諗住有個小朋友嘅咩？想啊！我問呢個德華，德華，我想問一問你，你喺呢度，你喺你老婆，你老婆屋企咁冇尊嚴，你認為仲要值得你去堅守呢份感情咩？所以我同佢咪嘈咗交咯。我話成個幾月，我都唔翻去，我都諗要諗後路噶啦。你10幾年，你屁都冇幫你屙一隻，你仲要咁樣嚟
咁苛刻的條件去扶個妹，咁你認為呢啲家庭仲值得你去踎咩？諗都唔使諗啦，你自己打8000蚊，我自己慳啲嚟使住個公寓1000幾蚊一個月，到時自己一個人都覺得好舒服啦。輝哥啊， 38歲，你覺得幾時？佢唔係輝哥，呢個叫 Sam 哥。哦，呢個 Sam 哥。德華，我同你講，假如你真係你呢個殘雞乸幫你生到一仔一女，你又要從頭來過，你呢個家庭百上加斤，你係百上加斤，點解你唔直接離開呢個殘雞乸，去重新揾過你自己嘅幸福咧？其實係咁，之前咧，我困難嘅時候，我就感恩佢同埋佢屋企人，係因為呢份粗心嘅，係狼心狗肺，人哋唔當你係乜嘢，人哋根本都唔當你人啊！有啲想你就掹你，要個唔要個攬扯人哋咁講，你8000蚊一個月，我自己終身光棍，唔要一樣過得好舒服。我哋結婚嗰陣時，佢當時即刻出個面講嘅，佢發誓話生係我嘅人，死係我嘅鬼，佢依家又反口喎。佢牙大家比已經係遺臭萬年啦，仲要攞你嘅10萬蚊去買部爛車啊！咩車？你冇本事開咩車啫？嚇！你冇本事開咩車啊？買俾佢個妹啊！我知道佢就係話佢嗰個企街邊牙大髀嗰個。你把聲啦！你收埋你把聲啦！佢俾人篤爛個下邊啊！佢個妹。唔係啊，咁點啊？嗱，而家我哋唔好嗌啦，我哋而家唔好嗌啦，我而家就你而家就想點樣？阿德華太太，你連上嚟到底想點樣？唔需要同佢拗阿精華，阿德華。我就問佢啦，到底即係嚟啫唔嚟啫？嚟咗佢，你唔係我想問咁多年嘅記憶咁嘅，係咪真係要搞到嚟啊？德華太太，你38歲喎。我想同你好好咁過日子，搞到成呢個份上，嗱想唔嚟我都要嚟㗎啦。嗱你嚟喎，德華太太。都淨係一直都唔你死正把嘴喎，死硬頸喎。阿劉德華，你聽我講兩句啊！你作為男人活成咁樣係嘛？冇得變阿聲哥話佢都尊嚴都冇，做男人做成咁係好悲哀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嘛？你就算你同佢過落去都冇好日子過。聽你老婆咁樣講就冇好日子過嘅，我同你講都唔怕啦。如果愛錫自己個老公不論入嘴好，呢啲説話就永遠都藏喺心底，唔得到聲。又話短褲都買埋，咁你如果做男人活住個世界有咩意思呢？不如節多好過啦，係咪咁講？我問你啦，就咪要嚟，要唔要嚟？係咪要嚟？嗱，肯定要啦。好多嗰啲二婚三婚，咁就嚟啦。求其揾一個都好過呢個殘雞啦。唔通求其執錢都唔同嘅啦。乜使咁計較嘅？而家咁多大佬撐我該報嘅恩我亦報咗啦。我仲能夠一世咁低住個頭。劉德華，我哋就以事論事去講嘢嘅。咁樣咯，你都要冇話要挑撥你離間啊！我同你講，我哋從來我講句啊，冇錯，你老公8000蚊一個月，佢俾8000蚊你3500蚊一個月，你老公點樣食你？即係咁嘅意思，即係8000蚊，然之後再喺佢手上攞翻出去用，係咪咁樣嘅意思啊？德華你係啊。你哋依家就喺度挑撥離間，唔係挑撥離間啦。德華講真啦，其實我覺得點講咧？我覺得。你儲咗呢個老公，你三生有幸啊！因為呢個男人係咪先啊？可以容忍你唔要自己嘅細佬哥，唔要咗3次，你背住佢唔要嘅，佢話唔要咗1次，其他2次係佢背住你打嘅，係咪？而家一直都冇細佬哥，呢啲都係因果報應嚟嘅，打多業債重啊！其實好自私嘅，你個老婆自己嘅你而家你個外父中咗風係咪？我哋條件點唔好咧？條件唔好點要啫？好啦，鬼用咧！而家冇咁。阿德華，你唔好同你講句咧。你該還嘅已經還晒俾佢啦，咁多年，你唔好話俾人哋食住你道德綁架你，因為你已經10幾年，你該盡嘅還清佢，你冇爭佢屋企人。唔使食唔使住嘅咩？就係咯，當時諗佢呢，之前嘅份恩情，我要報翻份恩情，所以我哋一直咁忍多年，你已經還清啦，明唔明白？走啦，做人唔好做得咁無尊嚴。你哋冇忘記啊，佢係入住我屋企嘅喎。你睇佢口口聲聲到依家佢都唔認。你一直都唔係話我哋兩個嘅小家。你一直都係咁。你做人要講實，我係講事實。做人咧又要講誠信嘅。你背後我幫你咁多，我同你講，但你咁多年，你真係咁狠心。人家啊，我同你講，你買車俾你阿妹，你阿妹有冇條件養呢部車？嚇？年審要唔要錢？保險要唔要錢？你有冇資格？你攞咩還？有啲牙大嘅俾佢加油啊？係咯。有你阿妹牙大嘅俾佢充電啊？嚇？係咪有你阿妹牙大嘅俾佢？呢啲都係小錢嚟嘅，都係小錢嚟嘅。你小錢你有咩？你都話落佢買咗車，佢要上班㗎嘛，佢賺錢㗎嘛，佢自己去養啊嘛。咁即係話唔係啊，其實嗱，唔係啊，其實阿琴姐，我想問你啦，你真係雙金邊嘅咩？我想問下你，兩公婆唔係互相扶持嘅咩？你唔好邊個話入罪邊個，邊個嫁俾邊個先？我哋兩公婆，我哋係咪一個家要互相維持啊？你淨係輸出隻西咋你而家？
你燒出隻西咋，我話俾你知，我走去食個多多，我都唔使咁勞氣啊！你付出隻西咋，你以為你隻西好巴閉、好矜貴啊？個個都有西啊，有西嘅打個一啦。點解唔得啫？陳家娜，你離咗婚啊？啲狗公聞都唔聞你隻臭西，我同你講。咁咪唔係，咁你啲傻嘅，你都阿 Sam 哥，佢38歲咋，大把人問啦，屌！小儀姐姐，你千祈咪咁講啦，冇得咁講啦，小儀姐姐。語言識別唔到啊，第一次嘅警告啊！走啦，德華，做男人做到冇你好，倒數第一咪。咁卑微啊！佢當年係咯，我話食我都你好，倒數第一咪，你講。其實我都內心好我想同阿劉德華講聲啊，劉德華有人同你傾啊，劉德華。劉德華，我想同你講啊，你嫁到你老婆咁儲到即係同你老婆咁多年結咗婚，蛋都冇生隻，佢有為你付出過乜嘢？係咯。第一、第二，你話你老婆口口聲聲入罪食佢嘅乜嘢佢嘅，咁你賺嗰8000蚊係喺邊度？你根本都冇地位嘅，其實好慘㗎，入罪嗰啲女人啊。你講，你將嗰8000蚊屋企對佢咁好，做男人做到咁卑喎，有鬼用啊？你仲有一個男人真係冇鬼用啊！即係我哋認佢之前，佢唔嫌棄我窮。又唔要我彩禮，我哋連呢個屋企咁你咪燉咯，德華燉到兩咁樣，咪學下人哋炒螺明啦。我就要報恩，係咁，所以咧我都生得諗。屋企之下咧，你就係一家嘅，即係佢外家嘅債務嚟。你咪依家我會有屋企個債，依家我妹咧又有責任。唔係我想問問德華，你咁做真係令我好心寒，你兩公婆打9針係咪你老婆話事㗎？有時啊，都比較強勢嘅。反正咧，想應該你冇話事嘅決定權，主要嘅決定權係佢。咁啊，你真係活得好。反正咧，我今日心情唔靚，我今日點，我今日夠針控制埋。我唔係控制啊，我係反正咧，只要佢唔開心，我就冇針打啦。咁你就快啲，我就覺得你同個老婆離開就虧妻者百財不入啊！你知冇？唔係虧妻者百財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知唔知啊？阿德華太，阿琴啊！你而家宮寒，你老公都心寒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宮寒你打得多，你老公就心寒啊！一次又一次咁樣冰凍3尺，非一日之寒。佢而家好寒涼噶啦，你哋大家調下啦。如果調唔到嘅話咧，就只能夠分開噶啦。如果你想改嘅，你就要改下，唔係話一味指責你嘅老公。就喺度亂講。你好，主要控制佢嘅意思。倒數大咪嗰個講下，倒數大咪做乜鬼啊？姐姐，我好想問啊，就喺度呢個嚟跟虧妻啊，對你咁乜虧妻啊？你老公咁對待你啊？唔虧咯，你覺得佢虧嘅打個1，冇虧嘅打個2啊？梗係唔虧妻啦。咁班係4000幾蚊嘅，咁你結咗婚之後就俾我屋企，一路做到8000幾。姐姐，你咁嘅智商嫁到個咁嘅老公，仲想點啊你？你係前世收嚟嘅福氣嚟嘅，你已經呢個男嘅快走咧，仲要我係女仔嚟㗎，我妹都係佢妹啫，佢連我妹都唔得喎。我講聲啊，趁而家你未有細路仔，你就快啲離開呢個女人啦，咪第日又好辛苦㗎。趁而家真係未有錢，如果有 BB 你就麻煩啦，好難離得開㗎啦。你哋一定要喺度超過時間咩？我哋老公嚟唔幫，你哋唔嚟幫你就唔開心係嘛？死嘅佢想。我黃椒益智，你知唔知？黃椒益智你而家個3字因咩字啊？玩咗好正。你哋就眼紅我，生都冇得生，仲話有38歲都未生，我都生啫，38歲就嚟絕經啫嘛。我存啲錢，存10萬蚊去搞試管嘅，你話俾你妹買車，你咪唉。所以你唔好做唔好同佢做試管，又唔好俾佢買車啦，快啲離開佢啦。唔係你就好啦，仲喺度做嘢啊！你係一眼紅我咯，眼紅你唔使俾交俾我，你唔好聽佢哋講。你講乜嘢啫？你講乜嘢？快啲走啊！出年講乜嘢？女人就生仔得啦，出年。我啲錢用咗之後可以重新存噶嘛？存到幾時啊？存到你絕經都冇啦，阿琴姐。你問下直播嗰啲人，佢結婚唔使禮金。唔使問啦。佢依家咧，我就攞啲錢去試管嘅錢去買部車，到時就存翻嚟得咧。呢啲都姐姐，你重新娶嗰個老公啦，你放過呢個啦，你重新娶過一個仲好啦。你哋直播間啦，你睇下我哋阿 Sam 哥好有錢嘅，你可以娶咗我 Sam 哥，或者娶咗我單元輝就得噶啦。我唔使呢個。你娶唔娶啊？我就眼紅佢。我懷疑男人冇老公人嘅俾佢啊！劉德華娶咗你啊，仲要負責埋你個妹啲債嘅。我覺得係啦。姐姐仔，我同你講。因為你個埋你個妹，你埋你，如果係夫妻就你應該兩個夫妻共同生活，點解要理埋你外家啲嘢？我就唔明嘅。嫁咗過去咯，因為佢覺得。嫁咗過去咪每樣佢個妹嘅生活，點解要嫁？咁我就可能佢想收翻彩禮啊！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係咪我啊？係啊，你啊，靚仔你啊！佢嘅老婆，佢老婆得我死咧。聽得到啊？聽得到，你哋唔好出聲字，等倒數第一咪講嚇。你哋自己唔幸福就希望我都唔幸福係嘛？嚟，倒數第一咪。如果係
佢如果係做試管啊，38歲機會率好微㗎啦。唔會，都好高嘅38歲。邊個微啫？但係你儲齊嗰10萬蚊再去做，我感覺就好微咯，又落過3次，呢啲我哋都有啲經驗㗎。你幾歲啊，哥哥？我43，今年都差唔多38歲。啊，你就差唔多38歲，係好難38歲好難試管咩？邊個講㗎？我當年咧，我太太咧就34歲就做過幾次嘅，都唔係咁成功咯。佢係咩問題啊？佢多囊啊，定係阿哥仔又唔係咁嘅，每一個人唔同嘅，每一個人。好難講嘅喎。如果佢嗰個如果冇諗咁，你冇事啊。因為你老婆嘅問題喎。到最後都係睇命運嘅，因為落過佢個功能啊，個功能嗰度係有影響㗎。邊個功能啊？咁佢錄過幾個啊？肯定有啲問題㗎啦。卵少啊，有啲人會卵少啦，有啲人會宮寒啦。冇錯，即係我唔係我啲人落得多冇得生㗎。係唔係？嗰啲可以醫㗎嘛，可以醫好㗎嘛。如果醫好就唔使有增值中心啦，姐姐。好先啦。即係人係有錢係醫個腦啦，你。珍惜個時間啊！我認為要珍惜個時間咯，就係。你收埋個聲嚟。你咁樣啦，嗱，因為咧，你第一你刮得多啦，子宮內膜薄啊，係咪啊？倒數第1米。係啊，要爭取啲時間啊。第二咧，你月經正唔正常啊？你老婆啊，德華。呢個話其實咧，佢都唔係好想俾我知嘅。啱先話咯，主要佢唔神佢心唔神佢意啊，我連摸都唔好都摸嘅。咁你仲死？你講嘢嘅？阿劉德華，好啊，你做個總結啦，劉德華，你直接喺佢面前表個態啦，直接表態話俾佢知係拜拜㗎啦。同而家咁多我哋直播間咁多朋友都俾咗咁多意見，喂，你都仲係一意孤行，都淨係話要你個妹，就話要我哋兩公婆，唔要我哋個小家。如果你真係直堅持咁嘅，咁嚟就嚟咯。